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陶 H， 咁啊呢幾日同妮妮同家玉排翻位啦，有時就叻咧，咁勝都上翻50啦。咁啊睇睇呢鋪咧，係咪係新嘅模仿者啊？有攝緊礦場。咁啊睇翻呢鋪排位咧，漏呢個B 排嘅魚人金咯。咁啊漏咗130幾秒。咁一開始又係選點喺教堂嘅一把槍啦。咁啊魚人金揀咗喺呢個睇下天賦，陣間再睇天賦。咁我係勘探啦，揀一把槍，一開始匿下先。哇！佢個聽到斧頭聲，咁好彩佢冇望呢個方向啦。其實佢望我呢個方向應該就會見到我。咁我就匿喺呢個位。咁啊對住魚人金唔好太近啲牆啦。但係其實後尾對戰睇翻呢個位咧，如果佢一掉過嚟，應該會扣血。咁啊以為佢走緊啦。咁啊有翻心跳。咁啊當時我話監管者喺我附近。跟住其實應該話我有心跳，係啦，下次要改一改呢個口頭禪，因為有心跳唔代表隻鬼追你。咁啊，家玉過緊嚟啦，咁我諗住去收人王機啦。咁啊，見到隻鬼就要諗諗係咪追你啊？咁啊，係追我。咁啊，呢鋪我係因為驚紅夫人，所以我帶咗飛輪。咁啊，隻鬼嘅天賦係底拍刀啦。咁啊，閃現未好，啱啱好。咁啊，我都匿咗好耐。好彩呢度冇中到啦，咁啊閃現開刀，估唔到呢個側邊嘅刀都會中到，好，咁冇啦，要扣血啦。咁而家已經好耐嘅1分半鐘，因為一開始匿咗好耐，咁啊第一粒磁石，咁啊加級佢啦呢度。咁我哋扮去左邊，幫我兜翻去右邊，因為右邊有得交互，同埋塊板佢未踩，主要係好貼邊嘅時候小心。咁啊呢個位因為有塊板隔住，咁佢掉斧頭嗰個崩塔咧就淨係得一邊。咁我哋仲有飛輪，咁啊睇下個飛輪幾時交。好，呢個位搏佢整唔中，咁啊好彩。哇！呢個位好危險，咁我哋去墓地，墓地係好克制魚人金啊，因為佢嗰個崩塔又係得兩邊板嘅一邊咁樣啦。我睇下邊過嚟，呢邊望住佢，睇下使唔使交飛輪。OK， 咁呢個飛輪靚，再冚個板，再兜圈，佢個斧頭係會難啲打得中。哎呀，咁都嗨邊打得中，咪已經好耐啦，2分半鐘，最尾2部機啦，真係叫做漏咗3台，就係4台啦呢度叫。咁啊睇睇妮妮救人啦，咁啊佢用咗個新皮喎，呢個係要課金嘅皮膚，咁啊都靚嘅。咁啊又整石頭啦。佢當時喺度玩佢有報話隻鬼掉斧頭啊、整石啊嗰啲，咁啊好優質嘅救人啦，咁啊中咗刀先救我落嚟，等我有少少時間拉開。好，哇！呢個位咁都中，好，咁啊試下食實體刀。咁啊，佢哋兩個一齊收緊，所以開得切。咁啊，呢度仲有個交互點，咁啊，佢都知呢個位好難掉斧頭，所以佢就走咗啦。咁啊，所以魚人金的確好俾呢個墓地去克制嘅，所以 that's why 我最尾過咗去。咁啊，我開緊大門啦。妮妮就要漏鬼啦，哇！咁啊門都係啱啱好開得切，但係當時我放鬆咗，太攰啦當下。咁啊走唔到地窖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我 Twitch，咁啊。